所啊。咁今日就講下3個ChatGPT 入面嘅一啲可能基本一啲實用嘅 setting 啦。咁我哋首先係 ChatGPT 嘅左下角，你會見到有 setting 嘅按鈕，我哋撳入去之後就會見到有呢個個人化嘅 tab 啦。喺個 tab 入面，你就可以揀你佢想輸出嘅一啲嘅對話一啲風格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亦都可以輸入你嘅背景啦，即係可能你一啲嘅職業係啲乜嘢啊，同埋你嘅資訊啊咁樣。呢個就係其一嘅 setting 啦。咁第二個 setting 亦都係非常之有用嘅，就係關於記憶入面一個參考儲存嘅記憶啦。咁我哋就將呢一個enable 佢。咁每次你同 ChatGPT 對話嘅時候，咁你着咗呢個 setting，佢就唔會唔記得你哋之前講過嘅嘢。咁你就唔使不斷咁重複提翻係啦，咁樣不斷重複咁輸入啦。咁然後第3個係關於 ChatGPT 嘅一啲嘅提示詞嘅，就譬如可能你每次有啲嘢上去做嘅話，你都可能先講下個俾一個角色佢啦。首先俾一句有冇背景佢，跟住一個角色佢係扮演一個啲咩角色，跟住佢點樣幫你完成呢一件事，同埋一個輸出嘅格式俾佢，咁樣就可以有效咁樣去運用一個 ChatGPT 去到幫你做嘢啦。咁今日分享到係咁多先，好多謝各位。